Hello，我哋今日上咗去深圳啊，呢度係卓越中心嘅呢間店叫做三出山。我哋嗌咗個鴛鴦鍋，咁一邊紅色嗰邊咧就係海鮮嘅，另外一邊係牛骨湯。咁呢一個牛脷咧，佢係牛骨湯嗰度包埋嘅，係啦。咁呢一杯茶咧係冬瓜茶，你大眾點評讚好佢咧，收藏佢就會送噶啦。OK 啊，正常發揮啦，係啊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嗌咗啲牛肉啦，呢個係紫蘇牛肉，咁呢個係應該係藤椒牛肉，佢應該嚟錯咗。咁呢個係山葵牛肉嚇。咁咧就嗌咗個三寶添，呢個午餐肉啦、蝦丸同埋蟹柳嘅。咁我哋另外咧再嗌咗一個火鍋三脆，個三脆裏邊咧，有咩咧？有毛肚啦、鴨腸啦同埋黃喉嘅，好脆、好爽脆、好好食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呢一個山竹冰，我就為呢個山竹冰嚟嘅。咁啊，48蚊啲山竹冰，好食啊！咁啊，佢應該有成2-3個山竹嘅，好甜啊，好好食。咁啊，佢裏邊有咩咧？有沙冰啦、牛奶沙冰啦，同埋有薏米，佢唔會好甜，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佢唔係好甜嗰下好。咁啊係啦，佢呢個鍋咧好好喎，呢個鍋咧佢中間咧係幫你抽咗嗰啲蒸氣佢嘅喎，咁啊唔會話搞到你咧蒸氣噴曬落你塊面度啦。呢個設計非常之好細心啊，係啊，咁你啲嘢食咧都好好食，咁啊每一碟牛肉咧都係48蚊一碟，係啦，咁你嗰個午餐肉三寶咧就45蚊，咁個爽脆三脆咧就58蚊，我覺得唔係好貴咯，可以接受咯，個鍋就68蚊，咁啊自助火鍋就10蚊一位。頭先嗰個咧就係豆腐嚟嘅，嗰個係叫做黑豆花，好好食啊，好香豆味。呢一個咧就係蝦仁燒賣，OK 啦，可以叫可以唔叫啦，係啦。咁啊到最尾佢都會俾個生果你嘅時令生果啦。今日嘅生果就係蜜瓜啦、荔枝啦，同埋黑藍莓，好甜咯，好好食。呢間 OK 啊，推介，好味道，個沙冰非常之好食，山竹冰非常之好食。